政府21年，今日係22年啦，21年嘅3月咧，已經有行政長官一個指示咧，全部政府部門咧，如果換車咧，必須要買電動車。呢個係政府就鼓勵呢樣嘅。關於話叉電咧，嗱，好清楚話嗰度啦，我哋唔鼓勵快叉，我哋唔會做快叉。公共停車場嘅叉電咧，全部都係慢叉。嗱，呢樣好嗱，局長成日中意講一樣嘢咧，我都係嗰度趁機會講啦。開一個快叉係等於50個，係咪50個？50個冷氣機，所以咧係嘥好，唔係話嘥用好多電，所以係需要好多電，所以我哋係唔鼓勵快叉。當然，如果私人愛做快叉，你私人裝一個，我哋冇問題。但係我哋成為政府同埋公共咧，我哋只做慢叉。所以而家 A 區，我哋成日話 A 區嗰啲政府停車場啊、公共停車場全部有咩叉電嘅咧，全部都係慢叉。所以我哋唔鼓勵快叉。關於點樣做多啲，我哋而家只能係政府部門嗰啲同埋公共停車場係就住有。剩咗啲電咧，有剩幾多，我哋就擺幾多個車位愛嚟叉電，因為我哋都想避免喺個油掘路又鋪多條線，除非日後好多電動車。呢一分鐘咧，如果冇記錯咧，大概有3300個電動車，所以都唔係好多，但係希望一次一次多咧，但係暫時 OK。